咦，而家有冇好啲啊？而家有冇好啲啊？最幾好喎，係咪？OK，Hello，大家好啊！啱啱完咗第幾個？大家一齊食緊飯，咁就好唔捨啦，好唔捨得係咪？我都好唔捨得啦。而家好好多耶，跟住咁我而家就咁樣繼續啦。大家想叫邊個過嚟同我哋傾偈先？嗱，你哋點演員，我就睇下可唔可以捉佢過嚟啦。都好唔捨得因為好耐冇試過有呢一個播完自己套劇有一個好唔捨得嘅感覺，今次的而且確係有少少。K 好啊，咩先？K 係但係 K 而家阿 K 而家第一個召喚嘅係阿 K， 即係因為我話大家想見邊個演員喺 K 度啦，佢啱啱喊咗好耐啊，隻眼而家仲有啲紅，因為佢好唔捨得啊。同埋有冇飲醉酒嘅感覺？冇人飲酒啊！你自己講嘅咋？你最唔捨得啲咩？最唔捨得啊！最唔捨得我哋咯，係啊，即係幾個女仔。唔好講啦，我又喊。大家咧，佢哋講咩啊？大家講咩啊？所有人豬皮死得太深 ，gone so quickly, too far away。有冇續集？有冇續集？監製都，監製都同我哋一齊。我成日都同大家講，你中意我哋咧就寫信俾 TVB， 之後寫俾珍姐，或者唔係，或者我哋可以同一班人拍另外一個故事都得，係嘅，係啊。但係我同 Jenny 之後都有另外一套劇，係喎，但係得一場，係冇對白。但係我諗大家都會好中意嗰套，因為嗰套我都好期待嘅，係好睇到爆，啱啱睇完，我哋都覺得好好睇。Kelly 醉了，我冇醉啊！我冇啊，個樣似啫嘛，呢個係醉裝嚟嘅。哇！你哋 Kelly 終於踢咗阿峰一腳。哦，係啊。我睇好想喊。等我幫大家召喚潘奕峰過嚟啦。潘奕峰。Yo！因為揾你啊。係啊，冇錯。如果買場對我哋，Yuki，大家召喚緊你過嚟。大家仲想見邊個啊？索克在嗎？索克。咦，叫下叫晒啲人咯，阿 Fish， 豬皮，個個都喺度啦，哇！豬皮嚟啊！入晒嚟啊！咦，我哋仲爭 Yumi 係嘛？Yumi， 小心啊，索克。Maggie， 卡邦尼都喺度。豬皮你是最好的。有冇人幫我哋影張合照啊？cap 圖，揾人 cap 圖，1、2、3笑。跟住冇人幫我哋。呢度攝影師嘅。
Thank you。 Yeah. 好多謝大家一直都咁中意我哋幾個啦，好多謝大家對我哋咁多支持啦，大家都有寫好多 post 俾我哋啦，我哋都有睇到嘅，特別知道好多都中意索拍啦，同埋Yuki 一齊啦，不如我幫大家，你哋可唔可以扮 kiss 一下啫？扮 kiss。佢同佢啊？梗係啦。好似真係有射咗喎！有 cap 到就 cap 啦，唔關我事喎。啲角度就得啱唔啱啊？重播緊。我冇得重播㗎，我都睇㗎。幾好啊，峰哥！我中意啊，峰哥就係咁㗎啦。豬皮同阿峰寫一下啦。我豬皮同阿喵啦。係啊，豬皮同喵。出台爹唔出台爹啦！我哋啱啱食完飯，諗住同大家講聲多謝支持，咁我哋就繼續玩㗎啦。咁有冇人想有嘢想講？潘奕峰睇翻 My TV Super 啦，由頭再睇一次啦。Maggie，如果我哋再拍嘅話，你會翻嚟同我哋再拍啊？好啊！哇！應承咗啦已經。Yumi 喺度。係。逼你講嘢。直播，逼你應承。潘奕峰講啲嘢啦，上劇都關你事嘅。係咯。你同個個都有 CP 嘅。監製、編劇安排咗3個女神俾我，其中一個唔關你事嘅，係嗰個係李海彤嚟嘅。係啦 ，Kelly 啦、陳瑩啦、李海彤啦。Maggie 係 original 女神。係咯，大女神。偉娜上到，佢冇人可以贏到啊！佢係女王啊！佢係女王。好啦，講第二樣啦。豬皮。但係最遺憾淨係同 Maggie 姐有一場戲啫。係啊，夠啦。夠啦！領養啊！我翻去再親佢哋。係啊，大家係啊，揾佢領養啲貓啊狗啊，好多貓貓狗狗，大家去領養下啦。咁好啦，多謝大家啦，多謝晒。希望我哋有機會再呢一 team 人同大家再見面啦。大家得閒就重播啦，之後繼續寫話覺得我哋好睇啦。啊，我有一個小心願講過好多次啦，我要上台慶啊！大家可唔可以話好想見到 After Work。搞錯啊 After Work 上台戲。唔記得我哋個團名。好，我哋台慶見。台慶啊，台慶見，拜拜。I can't close it.